日前係社團管理人葉卡森出殯嘅日子，當日最早到場嘅疑似係新村嘅成員，佢哋到場之後向葉卡森拜祭。響賓客到場之前，曾經企喺葉卡森嘅靈前影相。消息人士透露，今次嘅喪禮主辦單位係新村以及東城嘅成員，大量警員到場戒備，喺場地出入口設置封鎖線，拜祭人士需要檢查身份證先至可以入場。喺喪禮期間，主辦方表示有傳聞話二人殺害葉卡森純屬係謠言。而家我係希望帶翻一個真相俾大家，希望大家明白呢單嘢，我哋都感到相當惋惜嘅。有人上前質問，喺過程中早一日俾人掉落海嘅陳子龍同埋周周出現咗喺現場。啊！對因咗葉生仲夠膽出現？阿朴山仲笑，你以為你哋所作所為冇人知咩？我同我大佬啊都算好命啊，咁都死唔去。正所謂啊，大難不死啊，必有後福。又咁啱啊，俾我大佬啊揾到啲嘢喎。你哋過唔過意得去啊？殺人兇手仲幫葉生搞喪禮，講就係啊，有乜嘢證據啊？你哋唔認唔緊要，咪聽埋條錄音先咯。有人播放錄音，疑似係朴俊勳同埋史仲少計劃殺害葉卡森嘅談話內容。絕對唔比雷山葉山手頭上揸住嘅資源少啦。咁啊，聽落去都幾吸引嘅，但係睇下有咩計劃先咯。好老實講，當嗰筆資源攞到手，第一步一定係懟冧咗葉山或者雷山其中一個先㗎啦。咁啊，懟冧咗葉山之後又點呢？到時咪冇人阻住我哋一齊揾錢咯。就咁話咯。哇！你哋啊威啊，真係。破山，你睇下點樣啊？屌喺到尾佢咧對住葉山都係可以咁樣嘅，葉山又帶佢出身係嘛？下一個到你啊，破山你睇住啊！放心啦，呢啲嘢唔使你哋擔心噶啦。好老實講，講都無謂啊！屌你老味，兄弟們喐手！雙方展開械鬥，估計人數達3至40人或以上，場面一度混亂。有疑似係新村嘅成員被多人追打，有警員介入鎮壓現場，將參與毆鬥嘅人士拘捕。你好啊，李 Sir 同埋希 Sir， 我係今日嘅記者鍾嘉欣。頭先呢，我就全程都喺葉卡森先生嘅喪禮現場嘅，咁就有幾條問題想問翻你哋警方嘅。咁因為頭先呢，其實點解會觸發呢個打鬥呢？就係因為新村嘅朴俊勳啦，同埋東城嘅史仲少啦，就指控呢個茶道嘅周周同埋陳子龍，話佢哋係殺害葉卡森嘅兇手。但係相對應地呢，佢兩個之後出現咗呢，話揾到證據，揾到一個錄音，就係話指控翻對方係殺害葉卡森嘅兇手。請問警方喺呢度有咩意見呢？話跟呢件 case 咧，我哋有開咗 file 去調查緊㗎啦。不過佢哋播嘅錄音咧，我哋只可以即係警方咧就納入唔到做證據住，就定係可以做呢個我哋調查方向。請問警方之前知唔知呢件事嘅呢？我哋知道嘅，我哋知道有呢件事發生嘅。咁有冇開始過調查嘅呢？當然有啦，我哋就係調查緊唔同嘅勢力有咩即係有咩勢力有份喺呢件事上面。咁想問頭先嘅大型打鬥入邊呢，知唔知一共拉咗幾多個人呢？拉咗一共超過40人。想問呢個大型打鬥呢，一般係點樣判刑嘅呢？我哋判刑嘅就係至少20個月起跳。警方其實一早已經到達現場戒備㗎啦，點解咁遲先去救佢哋咁呢？嗱咁樣講啦，咁剛才咧係一個喪禮嘅現場，咁即係佢哋咧就會做一啲儀式咁樣。
咁啊，我哋唔知佢哋當中咧嗰啲屬唔屬於係儀式嘅一部分啦。咁啊，當我哋發現佢哋原來場面混亂係演變成為打鬥咧，咁我哋係即喂，時唔好意思啊，要介入現場中斷個訪問先啊，有嘢做，有嘢做。唔好意思啊。進行訪問期間，警署門外有一眾人士聚集，並且高叫口號，要求釋放被拘捕人士。訪問被中斷。我哋會靜坐到等我哋大佬出嚟，無良差佬放我大佬。無良差佬放我大佬。喂，咁多小朋友，聽我講一句説話得唔得先？嗱，咁唔好嘈住我嗱，你哋再講一次，再講一句咧，咁我就扣多你大佬1分鐘。再講多一次咧，就再加1分鐘。又講啊！有冇玩嘢啊，Sir？快啲放啊，大佬啊！包我大佬做乜撚嘢啊？1分鐘，屌你讀書啊！1分鐘不留堂啊！屌你啦咩？你有紀律啫，我哋冇紀律㗎。你啱啱話好撚大嘅官威啊你先扣1分鐘，佢都冇嗌口號又咪扣1分鐘嘅。再扣咯。再扣啊！扣喎。唔係扣咯，又唔係扣喎。呢個記得啊。都唔想識㗎。做完啊嘛。你講啊，Sir。計咗時未啊？聚集人士開始向警方了解相關人士嘅情況，經過一輪對峙之後，聚集人士陸續散開。我哋紅巾藍都散。咁啊，送個飛運俾你，拜拜。散水咯。大部分聚集人士已經離開現場，亦有部分人士響警署對面馬路等待。其後相關人士亦都陸續離開警署。警方有冇話以後會進行啲咩多啲嘅查牌啊，或者咩去控制啲呢啲人身上有啲打鬥物品啊，或者違法物品咁呢？咁我哋會加強警員巡邏期間啦，咁啊佢哋去做一啲 stop and search 嘅一啲次數嘅，咁啊會確保翻啲人唔會咁隨便拎住啲武器喺條街度行啦。咁啊其二就係 OCTV 啦，咁啊會聯同 MB 啦，同埋呢個機動部隊啦，咁啊會多啲巡查各個嘅佢哋營業嘅地方，咁啊務求就係將佢嘅一啲毒品啊、武器啊，全部都係打擊至最低嘅。咁頭先呢，因為有啲事件發生啦，中斷咗個訪問啦。請問李 Sir 點樣睇頭先嗰幾個公司去圍呢個警察總部呢？咁我哋咧就要你譴責呢啲嘅行為啦，因為警察總部咧始終都係一個維持治安嘅地方。咁啊，最後啦，我哋就處理咗佢哋噶啦，咁啊令到佢哋去全部散開晒啊。咁啊，若果我喺度再重申一次啊，若果再出現呢啲行為咧，警方必定咧係會強力打擊佢哋嘅。請問如果再有呢啲行為發生，係會有啲咩後果呢？咁會被我哋警方拘捕啦，因為咧佢哋啱啱根據啱啱嗰個情況咧，佢哋係處於一個非法集會嚟嘅，咁啊會俾我哋拘捕嘅。你點樣回應頭先有位在場人士呢？佢話你夠膽就拉晒我哋啦！我知你哋差人警察人數少啊，咁佢哋人數呢，其實遠比你哋多，咁你哋會點樣控制場面呢？放心啦，咁啊我哋雖然啲場面上面人數唔多，咁但係我哋警方咧都會有翻一定嘅武力同埋裝備去保護自己嘅。OK， 好，今日嘅訪問差唔多啦，唔該晒李 Sir 同埋希 Sir。唔該晒。